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唔係咩高級嘅餐廳，都唔係咩網紅嘅打卡店，而係我哋大角咀一啲小店。嗰間小店咧叫做宏星牛雜河。對於好似我呢啲咁樣嘅大角咀老街坊嚟講，佢唔單止係一個填飽肚嘅地方，一個充滿人情味嘅深夜食堂。咁啊，講起宏星咧，佢嘅位置咧可能唔算咩起眼，可以咁講係有啲舊，就係嗰種經典嘅小店格局。但只要你夜晚經過，就會見到入邊咧係充滿晒人嘅。咁宏星最為人津津樂道嘅咧就係佢嘅價錢啦。咁而家茶餐廳是但食個飯咧都要50-60蚊，呢個年代咧，一碗足料嘅牛腩河粉咧淨係要30蚊啫。你冇聽錯啊，就係30蚊。呢個價錢咧仲要送你一杯飲品添，熱飲就唔使加錢嘅，咁啊凍飲就加3蚊。如果你一碗粉係唔夠嘅話咧，你完全可以放心地追加小食。咁例如你可以加個魚皮，跟餐咧加10蚊啫。你可以加個油菜啦，或者加其他嘢都得，咁價錢都幾抵嘅。咁佢哋嘅韭菜餃咧，我都係極力推薦嘅。咁每隻餃子咧，佢都係包到好飽滿脹卜卜嗰隻，咁皮就比較厚身少少嘅，再同埋硬實少少。不過餡咧勝在好多，一啖咬落去咧，成個嘴都係好濃郁嗰種韭菜嘅香味。咁食得出咧，佢係真材實料。咁話時話另一方面咧，佢呢邊咧係份量好驚人嘅，絕對係良心之作啦。淨係平係唔夠嘅，呢個份量咧都係誠意十足。呢個牛三寶河粉咧40蚊啫，連埋嘢飲喎。呢個牛三寶河粉咧我係好中意嘅，都試咗佢哋嘅魚三寶河粉嘅。上台嗰時候咧，我真係嚇咗一跳，入邊嘅魚蛋、魚片、魚餃都堆到好滿嘅。咁入邊壓住咧啲河粉咧都差唔多係遮住晒，睇唔到啲河粉咁滯嘅。咁每一種嘅魚製品咧都充滿彈性，可以食出魚肉嘅鮮味。咁呢個價錢咧係絕對超值。咁呢個河粉咧更加係宏星嘅一大亮點啦。老闆咧係落手絕對唔手軟嘅，河粉個量咧係俾得超多啊！河粉嘅口感就幾滑嘅，吸晒你個湯汁嘅精華。過嚟食嘅都係好多街坊啦，有啲比較後生嘅僆仔啊，或者嗰啲阿姐啊喺度幫手收拾呢啲碗筷啊，有陣時同啲街坊傾兩句啊，咁嗰種閒話家常咧係比較親切嘅。咁呢度就冇5星級嘅服務啦，但係咧呢度咧係好樸實、好真摯嘅街坊味道啊。咁話說咧，大角咀夜晚咧其實都唔係話好多食店開住嘅，咁好多時候夜晚咧我都會經常過去幫襯嘅。咁始終佢價錢咁平，咁啊肚餓嘅時候咁啱經過，咁啊順便咧入去食個牛腩河，咁啊30蚊埋單走人，咁啊好正嘅。咁依家喺呢個咩都講求快速啦、包裝嘅年代咧，宏星牛雜河咧依然堅持住佢嗰個就係用良心、價錢提供足料、美味嘅食物，服務咧一眾街坊。佢係冇啲咩精緻嘅擺盤啊，都冇好寬敞嘅座位啊，但係咧佢有嘅係最實在嘅美味啊，最溫暖嘅人情啦，同埋我哋大角咀人共同嘅回憶。所以如果你有機會嚟到大角咀，想體驗下呢啲港式風味，我誠意邀請你嚟宏星牛雜試一試，點一碗30蚊嘅牛腩河，或者再加其他嘢食，你就會明白點解一間咁樣嘅小店能夠成為我經常過去幫襯嘅一間小店。希望今集嘅分享幫到大家。今條片介紹去到呢度先，多謝各位收睇，我哋下條片再見。